5至26 Form 6嘅 Mock 嘅 Paper 1A 嘅第28題，咁佢就提到咧，以下咧係一個咧方形嘅線圈，就擺喺一個 uniform 嘅 B field 裏邊。咁咧，如果個觀察者咧喺呢一度去咁樣觀察上邊嘅線圈嘅情況咧，佢就會見到個線圈咧係沿住逆時針嘅方向咧係轉動嘅。咁而你可以想像就係，如果係逆時針嘅方向轉動，其實即係咁樣喐啦，即係呢一支嘅電流就應該要向呢邊喐，呢一支綠色呢一支就應該係向呢一個位喐，即係我而家畫呢個圖畫咁樣。好，咁如果我根據我而家畫呢個圖畫咧，咁即係話咧，呢個如果係直角咧，個 magnetic force 係喺呢度，呢度咧就要推出嚟。好啦，呢個 magnetic force 咧就呢一個位。咁如果我畫咗我嘅 magnetic force 喺呢兩個位咧，咁你咧就要用咧 Feynman 嘅 left hand rule， 就攞你隻左手出嚟。咁咧先就睇右手邊呢一條先，睇呢條1號。1號咧個電流咧最長嗰隻手指就係向下指啦，個手指公就係向入指啦，係啦。咁你就會見到你嘅第二隻嘅 finger 咧，嗰個 B 嘅方向就將會係向左噶啦，向左係啦。咁而可以用到呢個嘅left hand rule 嘅，或者你用係啦。如果係同一個情況咧，所以你喺另外嗰邊嘅做法都會係一樣嘅。如果你考慮咧2號呢條線，咁咧個電流係向上，跟住個力咧係出咗嘅話，個 B field 亦都係向呢邊嘅。咁所以咧兩個終結咗之後咧，個 B field 嘅方向咧係 to the left。所以個 answer 咧係 D。